大家好，又係我 Derek 同大家分享下，聽日我喺澳洲冠軍錦標賽馬日墨爾本嘅費明頓馬場舉行春季嘉年華嘅最後一個賽日。聽日咧就係會轉播馬會轉播7場嘅賽事啦。咁都係喺翻呢幾日連續都跑咗墨爾本杯啦。禮拜四嘅橡樹啦，同埋聽日嘅冠軍錦標賽馬日嘅，咁有3場嘅1級賽咧，聽日會轉播嘅。首先我哋講一講我哋墨爾本杯嘅花絮啦。咁大家都知啦，就係苗傑美嘅一半熟女咧，就勇奪呢個墨爾本杯同埋呢個考菲爾德杯嘅孖寶。都寫咗好多個歷史嘅。第一佢就係唯一一個女騎師啦，暫時係贏到呢個Caulfield Cup 同埋 Melbourne Cup 嘅 double 啦嚇。咁第二就係佢係歷史上第2位女騎師可以贏到呢個墨爾本杯嘅。咁第一個大家都記得㗎啦，就係 exactly 10年前咧，Michelle Payne 就係即係佩恩個妹啦嚇。咁就贏咗啦嚇，爆冷贏啦。咁今次咧，苗傑美亦都發揮得好好嘅。當然佢有少少運氣嘅存在啦，因為喺個直路度有條罅，咁俾佢一擁而上，其實都係一個叫 copybook ride 嚟㗎啦，即係好似佢喺 Caulfield Cup 咁，突然間有條私家路俾佢長驅直進。咁因為可能個場地咧，墨爾本杯當日咧就有啲落雨啦，落雨又停，跟住落雨又停，可能有少少濕滑啦。咁所以第2同第3個嗰隻馬咧，即係都係冷門嚟嘅嚇。亦都第2隻就係乖女孩啦，就係英國嘅賽區啦。咁佢其實係完全唔夠 class 嘅，但係佔咗啲場地嘅優勢咧，佢就可以跑有一隻冷位啦嚇，冷 Q 腳啦。咁好啦，聽日咧就3場嘅 G1 啦嚇 Group 1嘅賽事，應該天氣咧都係同墨爾本杯嗰日差唔多，可能會有少少驟雨，但係都係 mainly 都係多雲啦，都係11至14度嘅。咁咧我就參考咗禮拜四咧就係橡樹賽事嘅舉行啦嘅賽道，咁都係跑 Good 4嘅。咁聽日咧暫時而家預測都係跑 Good 4。咁嗰一日咧橡樹大家都知啦，贏嗰隻就係 Strictly Business， 艾玲騎得好好，直路轉彎包尾，直路一衝而上就殺咗阿麥道朗第2嗰隻。咁就嗰日咧個場地特色就係長途就後追，短途咧都係擺翻前少少。不過咧都唔係好理內欄嘅，都係中外檔比較着數。咁呢個都係正常操作啦。墨爾本嘅Flemington 啦，即係費明頓馬場咧，都係中外檔咧係着數啲嘅嚇。即係居中後上咧係會佔有好少可放頭放得到嘅嚇。咁呢個大家可能留意翻啦。睇翻聽日個戲碼咧就坦白講出馬唔算踴躍 ，OK， 同埋都好優勝劣敗分得好犀利，即係唔會有啲好尤其是嗰3場 G1 啦，即係熱門咧係絕對有稱先嘅優勢。好啦，我哋就睇下。首先第4場咧，即係我哋香港轉播嘅第4場咧，12點50分香港時間，就係冠軍短途錦標。我嘅提供就係祖麗星就係啱啱大家都應該記憶猶新啦，輸俾嘉應高升。但係嘉應高升嗰日，如果大家仲有印象咧，係完全唔理追，同埋大家都知道嘉應高升係強敵。其實祖麗星咧開跑之前咧，阿麥道朗都話潘頓你唔係贏緊㗎嚇，我隻馬都有機會，但係好不幸地嗰日場地偏差，真係唔係好嚟追。咁佢就叫做跑咗一個唔大威脅嘅第5啦。但係呢隻馬本身贏過費明頓啦。如果個場地有少少濕，即係唔係嗰啲硬地咧，對佢嘅發揮仲好有幫助。加上亦都係強配麥道朗啦。我會覺得呢場咧好 outstanding 嘅兩隻，就係呢隻
號嘅祖麗星同埋10號嘅利河市鎮。嗱，利河市鎮咧，我利申我嗰日係有中嘅，佢喺佢應該就喺都喺費明頓咧。啱啱嗰場咧，佢係贏咗嘅，但係嗰場咧有啲特別，係3歲。咁3歲嘅實力當然就會比祖麗星呢啲同啲年長馬跑嘅會有少少差啦。但係其實嗰日狀態好靚，佢可以留得住，最後200米爆上嚟，贏到冇得追嘅，即係個亦都係藍型嘅馬啦。咁我覺得就係6同10咧，可以話係死 Q 嚟㗎啦嚇。咁6我就稍稍稱先少少。如果咧乾快地咧，可能10號又可能會有翻多少少嘅着數。不過我都係信麥道朗加10號亦都換咗人嘅，因為做唔到榜啊Mark Sarah， 咁所以就換咗Craig Williams 啦，即係韋紀力啦。咁所以我就稍稍勝先祖麗星，不過呢條死 Q 都應該冇乜點走雞啦。第3隻配腳可能我就要1號嘅勁力猛擊啦嚇，咁但係都應該6同10都係即係比起其他嗰群咧係優勝好多。好啦，第2場 G1 Group 1我想分享嘅咧就係第6場香港嘅第6場轉播，就係冠軍錦標2點10分香港時間2點12。咁咧呢場亦都好坦白講，冇辦法啦，精緻之道咧就係啱啱贏咗。郭士頓啦嚇，咁麥道朗發揮一絕啦，但係你睇翻咧同場嘅馬咧贏過1級賽嘅咧係冇咁滯嘅，class 絕對係超級，加上亦都係原配啦，配翻麥道朗，場地即係嗰個賽程都係2000米，亦都係佢贏過嘅賽事。咁我相信呢場都好難揾對手，亦都好熱嘅。我頭先立一立香港嘅賠率應該係1.4倍。配腳咧，我第一隻就揀進步道9號，即係4歲馬，咁嘅賽績都唔錯。第2配腳咧，我會揀翻我之前郭士頓跑第4，又係韋紀力騎嘅浩迪。咁不過呢隻就只限位置啫，所以我就會覺得咧10拖49都好穩陣嘅。咁希望大家好運喺呢個今年嘅墨爾本春季嘉年華最後一日嘅賽日能夠旗開得勝。多謝。